呢位神名號多多，有人叫佢華光先師、華光大帝，亦有人尊稱佢為靈官馬元帥、沙馬靈光、華光天王或者馬天君。相傳佢本姓馬，名叫靈耀，最特別嘅係生有3隻眼，係掌管火焰嘅火神。點解火神會同戲班扯上關係呢？呢度裏面有個古仔，傳說玉皇大帝曾經下令要火神華光落人間，將所有戲班通通燒清光。但華光落到凡間，見到戲班嘅人，心生不忍，唔想大開殺戒。於是佢靈機一動，教咗班戲班奴一個方法，就係燒香化寶，等啲煙火分上天庭。玉皇大帝見到人間煙霧彌漫，以為戲班真係俾火燒光咗，就冇再追究。就係咁，華光暗中保住咗戲班上下嘅性命。因為呢段恩情，戲班從此就將華光當作大恩人同守護神咁供奉，尊稱佢為戲行嘅祖師同戲神。行內人都親切咁叫佢一聲華光師傅。至於大澳嘅華光古廟，歷史就好悠久啦，最早可以追溯到1896年，之後喺1973年同2000年都曾經重修過。為咗酬謝同紀念華光師傅，大澳嘅居民每年農曆9月28日都會舉辦華光誕，舉行隆重嘅拜神儀式，成個水鄉都非常熱鬧。喺我哋個門嗰度啊，嗰度後邊嗰個山啊矮啦，呢度啊石梨頭高啊，有啲人嚟好高啊，佢壓到上陽光堂嗰啲。好啊，對，電話啊，係啊，我結咗婚。好，唔該，唔該。我叫你3分都搞得，都係打電話。即係你將啲邊先啦，花咗先。你隻豬嚟嘅，你隻豬嚟嘅。呢啲唔見，有啊係啊，係啊，你嗰個有啊，針都係咯。呢個係中間。針中間全部都係3號。揾我哋慳少少錢，嗰邊都好發撚細。你正佢個花向出，係嘛？一嘢去都揾翻出去嗰晚翻嚟。我幫以前咁樣影咁樣黐嘅啲花，係收到。唔知係拉錢啩，花晒。睇一封信先。唔睇住喎。
大佬啊！係啊，男仔同男仔又要做大佬啊！即係要精落去，有啲咧唔我嗰啲我都要做。係咯係咯，佢話會大過佢嘅。係啊，你唔係啊，冇殺咗佢先啊！哇！我腸胃炎嗰次最辛苦嗰次就係咁樣做，就唔咗。唔係我你買翻嚟咧，你唔殺咧。我哋咁多年跟住額頭如果炸到紅紅真係華光廟係攞翻細香，再每人攞一炷香，面向華光廟上完。再拜三拜，係長老請上香。見到啦，好。喺呢度係啦，咁啊，我雖然好似冇你間間唔細啦。係咯，你唔好你唔好佢哋嘅華光誕辰，希望華光大帝保佑同仁各位身體健康，大吉大吉。隔離都一樣。係不過佢覺得咁樣開心，你又擺嘅唔好咩度係咁樣嗱，好似我咁樣，咁啊正路㗎啦。咁樣係，呢個師傅教落㗎啦，呢啲就唔好做錯啦。啊，我仲有冇攞？我要記得啦，呢啲啊，係，我都擺咗門啦。佢都老啦，佢老啦，幾好啦，幾老母，係啱啦，啱啦。冇分左右啊！唔好意思，我食左右。抖帽嗰邊，抖。搞出嚟，搞出嚟得啦。我可以抖到下嘅。誒，接住你走。或者我哋咪一去準，即係佢自己一個啦，係冇啦，咁啊 OK 啦，唔緊要啦，佢自己啊嚇。係啊，四個人咁係咯，我寫埋名，你點樣俾佢個名？我唔係同嗰個阿輝嗰個。OK。骷髏花聖夫，先寫個夫字。好似。但係我哋抖帽你冇化？我化咗啦。化咗未啊？我化咗啦。另外抖帽喎，我勁咗攞多份喎。你自己搞啦。你唔使幫阿女阿仔嗰啲白粉。唔使㗎，一家人。再進下一步，跟下一步。再谷個三個谷。我殘我腳。再進下一步，再谷。睇下腳咯，擺腳咯。擺翻上去，開。喂，長老。得啦，係交俾二代，呢個交俾我啦。係交再拜，再退第一步，九拜，再拜，三拜，再退第一步。
右拜，左拜，三拜，好，跟住老雞一樣咁嘅動作，拜，三拜，親兩步，手拜，再拜，三拜，親兩步，手拜，再拜，三拜，係，好，擺低。係啦，唔到肉噶嘛。好，呢個大啲啊！哦，幾勁咯！係，得啦，哦，我咪補翻少少。